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港式雞尾包，你中意點整就點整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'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暖意廚房嘅大叔。嗱，今日呢，我要示範嘅呢就係港式雞尾包。咁其實個雞尾包呢就有幾樣嘢比較麻煩，好似雞尾包佢上面咪有兩條白色嘅，好似醬咁嘅呢。其實嗰個呢就係好嘥時間下嘅。咁但係呢，我都教你整。嗱，你會見到今次呢有兩頁啊，淨係個食譜啊，咁你就知道啊有幾麻煩。咁你會話喂，而家呢就將啲麵粉呢同埋水呢就要整咗個湯種先嘅。咁個湯種就係等個麵包嗰陣呢更加食落去呢更加鬆軟啊，更加好味。咁你唔整呢個得唔得呢？最好就有啦，因為其實好方便嘅咋。你跟我嗰個份量水同埋個麵粉，跟住慢火煮一煮，好快佢就結，跟住結咗變咗一嚿，即係淨猜麵粉嗰陣時加落去就係咁嘅啫。嗱，佢唔難整嘅，佢唯一呢就係要你喺整麵包之前大概個零鐘先咧，你要整，因為你要攤翻凍佢啊。如果唔係直接加落去呢，都係幾係嘢。嗱，咁呢一個呢，我會好建議你用麵包機。咁如果你真係用手呢，佢係比較 messy，即係會整到你黐晒啲手啊，因為佢呢個份量會比較黐立立啲，即係但係你整出嚟一陣嘅麵包呢，係會鬆軟啲好啲嘅。咁所以呢，你可以用手打，就都要打幾耐，都要整幾耐嘅。咁啊，跟住仲要佢攤。嗱，用麵包機呢，你就唔使理佢，咁佢就整1個鐘頭搞掂。嗱，如果用麵包機呢，就先濕嘅材料呢，就擺晒落去先，啲奶啊、蛋啊嗰啲，跟住先係糖啊、鹽啊。跟住就落麵粉，跟住呢最尾係中間呢就加發粉。若果你用手搓呢，就落咗麵粉啦，中間整一個血窿啦，咁咪將啲濕嘅擺晒中間，跟住就一路撈埋佢，跟住搓完呢，跟住就擺喺度要等佢發酵。發酵一次之後呢，你再搓，跟住呢又再發酵第二次，每次發酵呢就20分鐘。所以呢，我會建議用麵包機嘅。你見麵包我都會建議用麵包機，因為你其實原本你整呢啲麵包呢，就已經唔符合經濟效益㗎。你買幾多錢啫？雞尾包嗱，整雞尾包呢，我有兩個原因，因為一來呢，我自己整呢就健康啲嘅，至少呢，因為我哋啲麵包呢就擺2-3日呢，就肯定冇某啲材料嚇，咁嘅時我就安心啲俾小朋友食嘅。第二樣嘢呢，雞尾包呢，我成日食出面呢個餡呢，都係真係少得可憐嘅。咁我中意多餡，自己整呢，我就整多啲嘅。所以呢，先會自己整。如果唔係雞尾包，真係一個比較唔符合經濟效益嘅麵包，你真係買就好簡單嘅啫。自己整呢，一來餡料可以多啲，同埋你可以多花款少少嚇。首先而家咧就整個麵包啦。咁你見到啲材料要落嘅喺食譜嗰度，你跟住全部落，濕嘅落完就落乾嘅，中間整個窿，跟住咧就擺個發粉。因為咧咁樣咧佢就會可以均勻啲嘅。如果你中間整，你唔係一陣你淋喺側邊啊其他，咁佢就會搞得冇咁均勻嘅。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小貼士。嗱，整完之後咧，我哋先整個餡料。嗱，餡料咧會見到我咧有打碎咗嘅椰子絲，咁係有牛油。咁呢啲好基本嘅。嗱，你整完呢個咧，因為要入咗落去個你可以用去個擠嘅嗰啲膠袋啦，或者好似我咁用保鮮袋擺，跟住用保鮮袋嚟擠都得。
隨你嘅啫嗱，因為佢咧要雪一雪嘅，所以你整個麵包咧等緊嗰陣時發酵啊，或者你用麵包機嗰陣時，你就可以整完就擺落雪櫃，跟住到佢麵包嗰啲整好啦，咁你到時咧就會啱啱好又可以即刻用啦。咁你會話雞麵包上面咪有兩行白色嘅醬嘅，咁嗰個其實你可整可唔整，但係咧我就會話埋俾你聽點，因為其實佢唔會話喺味道上有好大分別，但係你要整埋嗰兩條嘢，你又嘥多一個步驟去做，加上咧你又要擠得好小心，因為你見佢咧會發到好大，但係其實佢唔係嘅，你擠一條好幼嘅喺上邊咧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就係隨你，但係個餡咧就我呢個咧就係我食出面嗰啲咧，我覺得我比較中意嘅，因為佢有啲椰絲就搞得比較碎，同埋佢嗰個甜度咧就啱啱好嘅，所以我咧就中意用呢一個食譜。即係自己試完又改啲，跟住就我會比較中意呢一種跟住同埋佢會係比較腍身啲。即係你見我一陣煮完咧，你睇我之前啱啱開始嗰個video，你見到嘅成品咧，佢入面係好似流心咁啊！即係就算你話你今日唔食，你聽日食，你聽日叮翻熱佢之後咧，用微波爐，佢一樣入面咧係軟腍腍咧，濕濕地咧係好食嘅。嗱，咁當然啦，有人中意，有人唔中意嘅。咁但係即係你見我呢個方法咧，就係我會話俾你聽，一陣得出嚟個結果，佢入面係咁樣嘅。如果你唔中意嘅話，咁唔緊要。嗱，我有煮其他嘢食，可能你會啱咧。但係如果你睇完你覺得 OK 嘅，你嘗試整中意嘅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，係咪先？將啲材料攪勻晒之後咧，就可以擺落去保鮮紙包一包，跟住就擺落去雪櫃。因為要雪一雪先嘅，因為你唔使熟嘅，因為一陣落去焗咧就會搞掂噶啦。咁所以咧就淨係整啦。而家就整咧嗰個白色嗰個，你會見到咧真係好少嘅啫。你會見我擺入個密實袋度咧係好少份量嘅啫。因為你真係擠嗰兩下喺個包上面，真係可有可無。你想整到即係叫做完美嘅，同出面嘅雞尾包一模一樣嘅，冇問題。份量食譜我寫晒喺嗰度噶啦。咁你跟住做咧，擠上去一陣我會俾埋你哋睇。咁咧就其實就係糖粉、牛油整一整，咁咪擠上加埋呢個蛋糕，即係低筋麵粉，跟住咧就搞埋一齊，就係咁嘅啫。佢冇乜特別嘅，但係你話佢會唔會好影響個麵包嗰個味道啊？各樣唔會，冇一樣咁好食嘅，因為你係靠個麵包同埋入面個餡，唔係嗰兩行個少少嗰兩行嘢咁。但係咧既然我整得俾你睇，咁我梗係整全套啦，我冇理由慳嗰度少少。但係對你哋嚟講咧，就自己斟酌啦。整唔整呢一步其實唔難整嘅。你睇下搞一搞2-3分鐘，其實搞掂。但係因為佢好少你基本上每次我整呢個咧，你太少就整唔到。你整呢個份量咧，到時咧基本上用到一半都唔到，跟住就嘥嘅。不過既然係整咁，咪整埋佢啦。睇下幾少，你要咁一個角落頭咁樣就夠啦。我整大嘅2嚿，正常 size 麵包4嚿，或者你整8嚿正常 size 嘅麵包就夠啦。嗰度而家雪咗嗰個餡咧，用入落個袋度。準備一陣要擠落去個麵包中間，跟住包住佢。咁咧就用呢啲擠袋咧，會係比較方便啲嘅。咁你平時譬如整蛋糕擠 cream 嗰啲都有，應該呢個好平。你話喂，你唔想用呢個，你好似嗰個面嗰個用密實袋得唔得？得，其實都冇乜問題。但係要用個大啲嘅密實袋，因為佢餡都幾多噶。咁所以麵包呢度咧就已經整好啦。
嗱，個麵包咧，你睇下幾腍，已經係攤完之後發酵完之後，佢基本上部機係做咗2次，佢都仲係咁腍啊！所以你如果用手搓咧，其實都幾 messy 㗎。嗱，攞出嚟之後咧就揼，你就算你用手搓嘅一樣，因為你要揼翻佢入面啲空氣嚇，跟住之後咧就將佢拍一拍整一整，跟住咧就搓完佢之後咧，咁你就分啦。你究竟你整幾多個？嗱，你都見到我整有大有細，大嘅因為我要食咁大個，我先飽嘅做早餐。咁但係如果你正常，你整正常嘅咧就可以整8嚿嚇，就唔使好似我咁，我整6嚿，有2個特別大嘅嚇。咁你整完之後嗱，搓完佢，跟住之後咧就棍咧就要撒少少麵粉，因為佢真係幾黐嘅。棍要撒少麵粉，撒少麵粉喺個墊或者喺張台度，咁等佢一陣就冇咁黐嗱。但係咧，呢度咧就有2樣嘢好緊要嘅。第一樣嘢，你隻手完全唔可以有油，你唔可以話隻手掂到你嗰啲餡咧，啲牛油啊嗰啲，一陣咧你封嗰個麵包嗰陣時咧黐唔實㗎。就算你一陣見到我攞咗個水咧，要封口黐邊咧，如果你有油咧，佢黐唔晒一陣，你會落嗰啲餡焗完之後會爆㗎。所以你一定要首先你整呢個之前洗乾淨隻手嗱，跟住同埋要揼啲麵粉嗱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唔好貪心。雖然我話我中意實落幾多餡都得，但係嗱，我經驗咧，你落2糖。呢啲咁嘅餡咧，真係已經去到頂㗎。如果你再多咧，爆硬，就唔好太貪心。嗱，就擠2條喺中間，跟住咧，你就會見到我咧頭尾包，你好似包水餃嗰啲咁咧嚇。嗱，你見到呢度擠頭尾，跟住之後咧就成個圍住搽少少水，跟住咧就將佢封口。就好似整嗰個水餃咁，就包好之後咧，就佢個封口個位咧就碌一碌佢，咁你咧就唔怕佢爆開啦。前後點啲水你如果整你有包個水餃啊、雲吞嗰啲咧嗱，咁樣係啦，包頭尾攣好佢，跟住全部跟住封口嗰個位咧就碌一碌嗱。你會見到點解我猜咁長落中間，跟住咁樣捲，跟住先嚟碌咧。你見到我成品咧，佢中間有個咧，好似 U 字形咁咧，到時食落去咧，佢中間有少少空氣之餘咧，仲要底面上下咧都有晒餡㗎。咁樣咧焗咧出嚟嘅效果咧，我試過咁多次係最好嘅嚇。跟住咧嗱，就用保鮮紙包佢。跟住之後咧，就由佢喺度再發多一次。你見到一陣咧，我會變咗分咗2個盤，因為佢發完之後咧，我大嗰2個咧就過分咗，就太大嚇，就唔可以全部擺埋同一盤。得，如果你想話好似你去某啲麵包鋪咁，佢係黐埋噶嘛個雞尾包，你想做到咁樣得。但係如果你想一個個嘅分得好開嘅，咁就你到時就會將佢分開會比較好啲。嗱，你好明顯見到嗰2個特別大嘅嗱，你頭先咧嗰邊咧就會用咗蛋，就落咗少少1/3，呢度2/3咧就愛嚟搽嘅，所以一隻蛋咧就啱啱好。嗱，搽咗之後咧，佢就靚啲。呢個咧又係因為拍片俾你睇，平時我自己整咧就唔搽嘅。因為根本上就冇需要，你自己食唔使整到咁靚，你除非打卡嘅啫，都或者你請朋友，如果自己食真係唔使啦，擠好幼一條得㗎，因為你焗完之後佢會發大㗎，佢會發開㗎，所以你唔好擠咁多啊。跟住臨尾啦，揼少少芝麻喺面，跟住就攞入去焗180度12分鐘。跟住咧，如果你焗爐唔係好似我咁大咧，係細嗰隻咧，咁我就會建議你每6分鐘咧，你轉一轉。咁你前後轉一轉咧嘅話，佢每邊受熱都會一樣啊。咁到時出嚟就好靚噶啦。如果好似我咁大呢啲焗爐咧，就可以一次過12分鐘焗完搞掂，就係咁簡單。我整到，你都一定整到。
嗱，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